140%嘅得房率，而且而家嘅價錢先7500蚊一平方，而且咧佢係現樓銷售，我哋即買即收樓噶啦。歡迎大家咧收睇我哋幸福家嘅 channel， 我係 Alex 啊。嗱咁咧呢段時間咧好多嘅宣傳都喺度宣傳緊咧我哋嘅4.0住宅啦。咁4.0住宅固然係好啊，咁但係咧接近2萬蚊一平方嘅價錢唔係人人都接受得到。咁我哋如果又想要大平層，又想要大單位，咁咧，我哋而家呢一度咧，亦都係大家嘅另外一個選擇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身處於我哋博愛路盡頭嘅呢一度浩昌悦景灣嘅。咁咧呢一度咧，雖然話係嘅周邊配套設施方面嗰度咧係相對會少，但係大家慳落嚟嘅錢，買翻部10零萬嘅電車，5到10分鐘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周圍嘅片區噶啦。嗱，咁我哋一齊過去售樓部嗰度去睇一睇我哋嘅周邊配套係有幾完善啦。嗱，咁而家咧，我哋過到嚟我哋呢邊嘅小區嘅一個沙盤位置啦。嗱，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主要推薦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一棟2單元嘅呢一個01號單位。嗱，咁而家可以睇到我哋而家成個小區咧，佢就係一個圍合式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嗰度咧，佢下邊可以睇到佢嗰個小區嘅啲園林啊，都可以行到過去嘅。另外嘅健身房啦、兒童運動嘅設施、乒乓球室以及咧書吧呢啲都係有配備嘅。咁咧，我哋呢邊嘅嗰個01號單位咧，咁可以睇一睇佢嘅一個戶型嘅分佈。嗱，咁其實咧可以睇得到咧，佢向呢一個位置咧，佢係有非常之多嘅贈送面積㗎。我哋而家咧橙色標注嘅地方咧，佢就全部都係贈送嘅，包括我哋入戶嘅呢一個露台位啦，以及呢一個餐客廳呢一度全部嘅空間都係屬於贈送嘅。嗱，呢一啲全部都係贈送嘅面積。一陣間大家入到去我哋樣板間去睇嘅時候咧，就知道佢呢度係到底有幾大啦。嗱，佢而家呢個單位咧就係121平方，佢會送咗接近50平方嘅，咁咧就去到成170幾平方噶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戶型方面嗰度係非常之大嘅。一陣間我哋上去就知道啦。嗱，咁我哋先再過嚟睇睇我哋呢邊嘅周邊嘅配套啦。咁其實咧，講真，佢如果係按照翻我哋係揸車嘅話咧，咁其實就都好方便嘅。嗱，咁而家呢度咧過去太陽城，因為佢而家咧佢通咗個廣義路之後咧，佢大概係3分鐘咧就可以到達㗎啦，所以呢邊咧就會更加之近。咁講緊去緊我哋平時比較火爆啲嘅商圈啦、富日城啦、Coco City 等等啦，大概都係講緊12分鐘到15分鐘左右，咁都可以去到我哋嘅大型商圈㗎啦。而且咧佢周圍嘅醫療配套咧亦都係齊全㗎。咁有我哋火炬開發區嘅三甲醫院啦。咁亦都有我哋嘅丹中醫院、咁博愛醫院等等，呢啲都係我哋呢邊比較出名嘅醫療配套啦。另外咧，公園呢一度咧，亦都係配備咗比較多嘅，有我哋華佗山公園啦、西亞公園、金鐘水庫等等。而且咧，我哋去買嘢啊、買餸，亦都係好方便㗎。呢邊咧有我哋嘅張家邊市場啦、沙邊市場、小隱市場。個小隱市場其實就喺我哋隔離嘅咋，行路過去嘅話都係幾分鐘就可以去到㗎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我哋樣板間呢一度咧，我哋睇一睇佢一個房間嘅一個佈局啦。嗱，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呢一邊贈送嘅面積，佢呢一度咧就可以做一個鞋櫃，另外咧佢大到係可以放多一個位置俾你坐喺度換鞋添啊，幾誇張啊！嗱，咁跟住過到嚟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呢邊嘅餐客廳。呢一個位置我哋睇得到呢一個餐廳位置咧，全部係屬於贈送嘅，包括呢一個陽台。嗱，我哋陽台出邊嘅景觀咧，其實我係比較欣賞嘅。可以喺我哋而家身處咧21樓呢個位置望到出去嘅話，佢全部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嗱，下邊咧就係我哋呢邊小隱村嘅呢啲地方啦。佢前邊呢度基本上都唔會有啲咩高樓，到時會擴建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喺呢度望過嚟嘅景色，你真係成個火炬開發區嘅片區呢一度咧望晒㗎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位置咧係真係比較靚嘅。嗱，咁入到嚟呢一度咧，我哋呢邊因為客廳佢太大啦。咁咧，佢做咗個餐廳之後咧，後邊仲可以再放多張賭台，所以咧，我哋喺呢一度去聚餐聚會嘅時候咧，呢一個位置真係非常之足夠噶啦。嗱，再過嚟睇睇我哋呢個廚房啦。咁廚房咧都係嘅，我哋120平方嘅情況之下咧，係未見過咁大嘅廚房啊！你睇下一個超長嘅 U 字形嘅廚房，呢度再放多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之後咧，一啲都唔局促，所以呢個位置空間過到嚟咧，你會更加之震撼。嗱，咁入到嚟咧，我哋呢一邊嘅客廳啦，客廳咧佢嘅深度啊、長度都係可以去到成4.2米嘅一個長度。咁所以咧，佢喺呢一邊，我哋再放翻我呢張超大嘅梳化之後，
再前邊嗰度放翻個可能再大啲嘅電視啦。而家前面嗰個放個比較細嘅，咁如果你再想買啲大啲嘅98寸啦、100寸啦呢啲，其實一啲問題都冇嘅。向呢個位置咁長嘅一個開間，咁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我哋呢邊風窗嘅一個設計啦。咁佢呢個露台呢度咧係直接延伸到過去後邊嘅。當然嚇，咁咧我哋呢邊嘅價錢方面嗰度係去到7500蚊一平方啦。咁可能咧價錢低，咁肯定亦都會有佢嘅缺點。咁缺點咧就而家大家其實都可以望到嗱，我哋而家咧出邊嗰度咧就正對住我哋嘅高速位置啦。咁咧所以咧噪音方面嗰度咧唔多唔少咧都係會有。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呢邊將門窗全部關晒咗之後嘅，其實聲音我認為咧還可以接受。咁至於咧大家係對於噪音方面嘅敏感度方面咧，其實都係要大家過到嚟現場親身感受一下，睇睇佢呢一個低價可唔可以覆蓋得到佢嘅缺點。嗱，OK， 咁我哋咧就再過嚟睇一睇佢嘅房間格局。從呢一度咧嘅副陽台呢度咧再入嚟，就可以見得到我哋呢一度嘅一個次臥啦。咁次臥嘅空間放張1.5米嘅床之後咧，全部嘅位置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啦。呢邊再做翻我哋嘅書台又好，又或者衣櫃都好，呢啲係非常之多嘅空間俾到大家嘅。嗱，咁呢邊咧次臥嘅洗手間之後咧，其實都係好大，即係其實咧我哋去到每一個房間、每一個地方，我哋都係認為好大、好大、好大，因為咧佢真係120平方，佢係可以做得到170平方嘅呢啲咁嘅視覺感受，所以真係唔錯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另外一個次臥位置啦，亦都係佢嘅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嗱，你睇翻呢個空間嘅視野景觀嘅情況之下咧，同頭先我哋響出邊陽台睇嘅咧都係一樣嘅。嗱，咁我哋房間方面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呢一度咧，咁佢就係頭先同樣亦都有佢嘅缺點，就都係佢對正住呢一個高速位置。咁但係咧，佢即係明知係對住呢啲高速嘅地方咧，佢肯定嘅話咧，就係會幫我哋呢度做到雙層隔音玻璃。所以咧，佢有呢個雙層隔音玻璃之後，其實關起晒啲門窗咧，響我而家咁樣去聽，其實嘅聲唔大嘅。尤其是咧，我哋去到晚黑真係要瞓覺嘅時候咧，咁其實高速方面嘅話，唔會話有太多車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啲咁嘅聲音咧，我認為係可以接受得到嘅。嗱，最特別嘅就係我哋呢一度啦。衣帽間都可以俾到你，另外個洗手間浴缸都放得落，你睇下幾誇張。嗱，咁呢邊咧就我哋嘅主臥方面嗰度咧，嗱呢一個套間嘅位置啦，放埋個浴缸，我哋呢邊嘅企缸亦都係有好多嘅空間位置延伸得到嘅，好舒服噶。嗱，咁我哋晚黑咧向呢一度淋浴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嗱，我睇睇，如果你瞓向呢一度望到出邊嘅景觀。嗱，按照呢一度啦，咁我哋咁樣去望出邊，其實係可以睇得到我哋嘅星空啦。晚黑嘅時候，跟住咧再往過啲咧，咁都係可以睇得到我哋嘅景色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咧，如果大家係對呢個單位屋苑咧係有興趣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可以派中港車上到你屋企樓下嗰度去接你上嚟睇樓嘅。咁過嚟睇一睇我哋呢一度120個平方，佢到底有幾大嘅一個戶型啦。嗱，呢度咧我哋係無批交付嘅，講緊都係7500蚊一個平方，總價大概都係去到90萬左緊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度噶啦。咁咧我哋就仲有呢一邊嘅呢啲裝修啊，咁其實咧，我哋之前都有去了解過，大概咧就20零萬就可以按照我哋呢一度嘅硬裝，可以裝修到俾到大家嘅。咁當然啦，咁未包呢啲家私家電呢啲位置，講緊係硬裝。咁但係咧呢一個咁嘅價位，大概101萬左右，其實可以擁有呢度咁大嘅一個單位，我覺得係真係非常之值得嘅。當然啦，我哋呢度咧仲有另外細嘅單位，咁如果咧大家預算係再稍為低啲嘅，我哋再去睇一睇，我另外係非常之推介嘅一個細單位俾到大家。嗱，咁而家咧就上到嚟我哋另外一個細式單位，呢度咧係90平方，額外再送多24個平方俾到大家嘅。咁點解要推薦呢個單位呢？因為呢個單位咧佢嘅可塑性咧非常之高。嗱，咁我哋入門口呢個位置啦，佢都係會俾到一個凹位，俾到大家呢度做頭先所見到嘅鞋櫃，呢一度亦都係可以嘅。咁入到嚟咧，我哋呢一度
嗱，呢一邊咧，其實佢呢度嘅所有嘅牆體，全部都呢個位置所見到嘅，全部都可以將佢駁通嘅。咁咧，同埋我哋呢邊嘅陽台連通埋出去，你睇下佢，其實呢個陽台真係好大、好長嘅，因為佢兩邊咧都係連通住噶嘛。咁咧，如果我哋係將呢個陽台全部都係納入埋我哋呢個餐客廳嘅位置，駁通咗呢一個片區之後咧，其實佢呢度係有成60個平方，就係我哋頭先咧向上邊嗰度睇嘅呢個121平方嘅呢個單位嘅廳係一樣咁大嘅。咁我哋咧就過到嚟睇翻我哋邊個房間。咁嗱，其實呢個位置嗰度咧，將佢如果係都駁咗佢呢一度嘅空間位置，以及咧我哋呢一邊嘅洗手間嘅位置，亦都將佢打通納入埋我哋嘅餐客廳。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廚房方面咧，亦都將佢打通咗之後，做翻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呢一度嘅空間感就會去到更加之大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過嚟睇翻我哋嘅客房。嗱，呢度咧放翻個米五床之後，呢度再去做翻一個細啲嘅衣櫃，係完全係足夠㗎。呢邊採光啊都係充足嘅。嗱，咁咧就入到嚟我哋呢一邊嘅主人房啦。嗱，不過咧就如果大家真係按照翻頭先所講，將出邊嘅廳全部駁晒咧，等於嗰邊嗰個洗手間都要駁咗。咁呢一度咧就等於係呢一個套間嘅衞生間咧，就變成咗一個空位啦。咁我哋呢邊咧就單獨喺呢一度間翻個門，咁呢度咧就做我哋主人房嘅空間。其實主人房嘅空間咧，頭先所睇到都係非常之充足㗎。大家呢度放翻張米八床啦，喺呢一邊再放翻衣櫃。呢啲亦都係足夠大家嗰度去使用嘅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8000蚊一平方。咁呢度因為佢係帶精裝修嘅，只不過咧佢啲裝修嘅交付標準講真係麻麻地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真係想買呢個單位嘅話咧，自己再花個大概20零萬到，咁就可以完全裝飾得到，好似翻我哋頭先嘅所睇，我哋121平方嘅呢一個大平層單位一樣噶啦。嗱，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大家係對於大平層單位係中意嘅，但係預算又有限，又都想要擁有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度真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嚟㗎。嗱，咁如果大家咧係中意我哋呢一個頻道嘅話咧，就幫手點個 like， 同埋咧就喺上方有我哋嘅聯繫方式聯繫我，跟住咧我就可以派我哋嘅中港車去到你屋企樓下，帶你過嚟睇樓。嗱，咁今期節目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